呢個係134方嘅，咁呢個戶型嘅話就可以做4房，都係廚廳嗰設計。咁廚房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啦，咁可以放個雙開門冰箱，之後出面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生活陽台嘅。咁廳呢邊嘅話都係比較方正啦，餐客一體嘅廳嚟嘅。咁我哋而家望出去嘅話，喺7棟呢邊嘅話，景觀就非常之安靜嘅，冇遮擋，陽台都好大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第一個公共衛生間呢邊嘅話有個房間放出陽台嘅，咁相對嚟講都係比較採光通風啦。呢邊嗰啲房間每一個房間我都感覺非常之大嘅，放個1.5米嘅床嘅話，再放個櫃嘅話都唔會好結嘅。呢邊就有一排嘅櫃，咁之後嘅話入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主人房嘅洗手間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，哇，個7字形嘅飄窗嘅話，坐喺呢度欣賞前面個景觀嘅話，都係非常之舒服㗎，可以睇到我哋嘅泳池。